好，大家好，今日22號，我係阿東哥，西九龍中心6樓東哥翡翠。咁我哋我又唔係好識做直播嘅，只不過太多號啦。咁又入啲比較貴啲嘅，逐啲做啲基金。咁之前呢啲特價嘢咧，全部清晒出嚟。咁你哋有緣分睇到嘅，咁就如果有中意嘅，可以過嚟揾我。咁所有啲嘢全部7折。咁好多朋友都知道我係做緬甸嘅OK。咁其他就唔講，就同你哋介紹啲嘢。咁首先我個年年有餘好意頭啦呢個就1600蚊嘅。咁我哋平時賣緊個價。咁因為鋪頭燈油好多比較貴啲嘅咁你哋如果中意嘅，咁我就特價呢度就係68長度，呢度就40。厚度咧唔記得咗添，27啦。OK， 咁呢個價咧就所有啲7折幾多啊？我又唔係好識計數，成0.7啦係嘛 ？OK 就1100蚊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。OK， 咁中意嘅過嚟咧就要同我講係睇直播嘅直播比較平啲嘅。咁多謝你哋OK， 第二咧就睇個皮褸呢條繩都係送嘅，呢條繩20幾蚊人民幣，加埋個扣皮褸最主要睇下咧，佢係手工同埋機器嘅，呢啲係手工挑嘅，機器做唔到嘅因為機器嗰條針咧係直嘅，呢啲做唔到嘅OK， 手工挑嘅。咁打個電筒俾你哋望一望佢係有啲綠色嘅綠地嘅 OK， 好綠底嘅透過嚟嘅。皮褸睇下佢後邊有冇個窿，如果冇窿咧，呢啲籌錢嘅OK， 籌錢呢啲咧就最財咯。咁快啲過嚟揾我啦，手係有手問冇各位講一句，呢件價錢幾多啊？一樣啦，1100啦。係啦 OK， 好啦，咁揾呢啲呢個咧就係有種有色嘅。咁你睇落去就比較暗啲，其實咧佢有種有色嘅佢係個優點就種水超靚，種水係超靚嘅只不過咧係暗啲，佢哋好通透嘅。OK， 如果中意嘅可以過嚟揾我事業有成兩邊咁樣睇事業有成。咁呢件更加平添。後生仔唔讀書而家要用計數機，個幾多？800。好係560蚊啦，呢個560蚊就可以嘅OK， 呢啲出翻嚟咧，有啲人就做個雙金出翻嚟咧，就好似珠寶噶。只不過呢度太多號啦，一定要清唔清唔得噶。係呢件男裝嘅，又俾人中意嘅。呢度有隻皮褸，咁呢個有個唔係呢個唔係皮褸係龍仔嚟嘅，呢個花生。咁生意興隆啦生意興隆。事業有成呢度有個呢個咩嚟嘅？有個耳啦，同埋呢個有個殼啦咁樣咯。呢件好大件嘅喎，你睇下黃許嚟嘅，黃許通透有種有色底肩，係啦，呢好靚嘅呢件，2800蚊，咁就7折啦。我計下先我俾你介紹先。呢件好靚嘅係啦，呢啲係我以前買到嘅 OK。咁底細咧就嚟到底細就嚟到呢度72啦，呢度到64喺電，呢個好似冇電咁嘅，嗰個唔準嘅。OK， 過嚟揾我啦。咁呢件同你整個價錢啦係200。2800，哇，1900蚊啊！呢個1900抵喎。咁快啲過嚟過嚟揾我。OK， 其他我就唔使介紹㗎啦。每一日我盡量抽翻啲時間，每一日就同你哋介紹幾件咯，好嘛？咁過翻嚟就話睇到邊個做直播嘅，因為嚟緊呢度就我擴展嘛。擴展之後咧就有啲人過嚟合作做直播，
咁啊，每一個人做直播，咁啊多少賺啲咯，就俾啲佣金俾人哋咯，咁樣咯，辛苦錢咯嚇。咁啊就話睇邊個做直播嘅，好嘛？好，唔該晒大家嚇，好，拜拜。聽日如果有機會再繼續嚇。